星辰花園咧，好多朋友仔都知噶啦，但係星辰君悅灣咧，可能好多人都未知。咁佢就係星辰花園嘅延續。2024年5月，星辰君悅灣打響咗全中山嘅第一炮，創造到歷史，3日清盤。2026年1月，今時今期佢又加推咗新產品。今日我哋過嚟睇一下，究竟係乜嘅戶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啦。咁現時在售緊嘅面積咧係99個平方同116方呢兩個面積嘅單位。99平方我哋就唔詳細講啦，我哋講嘅一定要講佢最經驗嘅116方5房嘅戶型。冇錯，你冇聽錯，係5房。咁我哋入到嚟，首先左右兩邊咧都會有一個房間啦。咁呢兩個房間嘅位置咧係屬於結構連板嘅位置，全面積贈送，唔計算入產權面積㗎嚇。你睇下嗰兩個房間都非常之闊落，再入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一個 U 型嘅廚房，空間感咧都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放到雙門嘅冰箱。好啦，最主要嘅就係呢個6米乘5米嘅大橫廳，你睇下呢個空間闊度感 O 唔 OK 啊？同埋咧，你睇到我哋客廳入邊會額外有一個大嘅飄窗，你又幾何見過客廳會配置一個咁闊落嘅飄窗啦，係咪？再出到嚟呢個先係我哋嘅戲肉啊！星辰君悅灣主打嘅大陽台，2米乘6米嘅大陽台，你睇下呢個闊落感，比起4代宅，你覺得打幾多分呢？我哋望下呢邊嘅南向嘅景觀，現時望出去。我哋而家係低樓層啊，2樓啊，你覺得呢個視野點樣啊？可以俾到幾多分？再入返嚟，我哋睇下其餘房間嘅位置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公用衛生間，你睇下呢個尺度感點樣？係唔係好闊落呢？你根本諗唔到佢而家呢邊係一個116平方嘅戶型。你可能諗到5房，肯定佢嘅空間非常之細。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就有一個衣帽間，我哋睇下佢主人房衛生間嘅尺度感點樣。而家我哋休息區呢度呢個落地窗 O 唔 OK， 應唔應景啊？係咪？佢純粹可以對標我哋現時市面上邊嘅4代宅產品。咁佢而家賣緊嘅價格呢，8500蚊嘅一個均價豪杯膠款。如果你話我想要裝修嘅 ，OK 冇問題，加1500蚊就可以裝到而家咁樣嘅效果俾你啦。咁整體呢，佢而家新加推樓層都有得揀。如果係想睇樓嘅，隨時俾電話阿豪揾我啦。